寒沉雪路不知崎岖，重送嬉客衷心讚許。持磨堅石不加顧慮，輕提我寶劍，飛身再跨千里區。到處惶恐爭探問，問我是誰？看我傲然擲雲彩，更感畏懼。天邊有聲，伸手要採，哪怕極疲累。遠近何物？請你記住，江山歸我取。追乾血和淚。幾錢啊？好嘢，唔好講錢啦，我贈俾你啊！咁點好意思啊？阿爹啊，你識唔識整㗎？如果你識整教我整啦，咁第日咪唔使去呢度買咯。阿爹點識整啫？如果你想做嘅，我同你都要跟公公學㗎。阿爹，原來你咁冇用㗎！又嚟咧？靚唔靚啊？攞去啊，小姐。多謝。好生意啊！阿爹，你睇下嗰度幾多人，我哋過去睇下咯。依蘭，依蘭，依蘭。我就叫小子，呢個老咩啊？老咩啊？呢個老人家就係我嘅師傅。好啊好啊！各位鄉親父老，我哋兩師徒嚟到京城賣藝啊，已經有6日啦。6日啦，雖然唔算係初到貴境，但係仲係人生路不熟喎。熟熟地啊，師傅。而且我呢個徒弟係認真大食，餐餐都話唔夠飽。師傅啊，你飲晒酒啫嘛。唔準講啊！你哋唔使笑，你哋以為頭先佢打關鬥好嘢啊？唔係好嘢，唔係唔好嘢啊！你腳軟啊，法院提。點解要法院提？師傅今朝未食飯啊！想唔想食飽啲？梗係想啦！想就變多套嘢俾你鄉親父老睇下。好啊，梗係要啦！快啲去托碌嘢出嚟。好啊，托師傅碌嘢出嚟。冇錯啦，班長。哎呀，師傅，知
師捉嚟咗啊！嚟咗就豎起佢表演俾大家睇啦！哦，師傅表演攬足啊你爬足！師傅啊，啲街坊父老咁睇得起你，你嚟咧！數啦，支竹咁矮好閒啫，扶實佢！好，扶實佢嚟嚟個師傅啊，飲啖酒先。走啊！誒，唔係叫你哋走，係我飲啖酒啫。哦，飲啖酒喎，得未啊，師傅？唉，好嘢，好，攬實佢啦，實啦！呸！喂，哦，喂，師傅，追啊！唔係，未有耐罪啊！哦，啊，不過我幾廿歲啊，乜嘢威都攞過啦，留翻個徒弟攞威。攞威！係我揸足就你爬咗。喂，師傅又為我？唔係又係你，表演俾大家睇下啦，拍掌，拍掌。走啊！俾啲心機，好多人捧場啊！爬啲，爬啲。唔使驚，慢大咗師傅。師傅啊，你睇住先得㗎。企定，企定，企定，係呀，好嘢，好跟住嚟。你估我擔心你條命咩？我啲燒酒冇晒啦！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好嘢啦，好嘢派咗。啊，小妹妹啊，你想唔想睇我變戲法啊？梗係想啦，我知道你一定識變嘅。嗱，呢度有塊糖俾你食啊！多謝。嘿，又切，嘿，死啦！行開啊！而家我變俾你睇，唔好眨眼，睇咗啦嚇！我睇咗啦。哈哈，冇咗啦，係嘛？好嘢啩！哥哥啲花生糖啊！小妹妹啊，我而家揾翻出嚟俾你睇啊！嗱，睇咗，睇下邊度先？呢度唔係，呢度都唔係，梗係喺呢度啊，都唔係，睇下先。快啲俾翻我啦！定啲嚟啊！我即刻變翻俾你睇，睇咗啦！啊，哈哈，梗係喺呢度啊！真係啊，喺官大爺身上你睇啊，係咪？好嘢，好嘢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呢位官大爺。嘿，又切，你當我係邊個啊？竟然夠膽咁本大爺講玩笑啊！小子，而家嫌命長啊！誒，大爺啊，你點知我叫小子啊？我哋大家反下啫嘛，使乜咁認真啊？兩位大爺，嗱，我徒弟啲功夫使得喎，係咯，打響啲啊！係啦，整蠱本大爺仲想打賞？你咁嘅功夫值得我打賞啊？大爺啊，我哋喺街頭賣藝嘅，揾餐食嘅啫，使乜咁勞氣啊？係咯，本大爺講嘢你咁駁嘴啊？唔係，我要你走就走，走，你哋冇嬲啊？走，大爺叫我哋走啊，快啲執嘢啦！大爺唔該你借咩？嘿，想執嘢啊？叫我去執啊！捐啫嘛，得。大爺使乜咁客氣啊？唔使遞咯。暗算我啊！阿爹，我哋兩個好衰㗎。停手！啊！呢位大爺真係多謝晒你同我趕走嗰兩個啊！少少意思啫。梗係啦，自己人啊！多嘴你，你唔好怪我徒弟，佢係咁多嘴嘅。點會咧？
嚇，不如我請你兩位飲杯酒好嘛？飲酒？多謝啦，留翻你自己飲啦。老爸，啊，不如你收咗佢。誒，多謝你。都係唔好啦，我徒弟有時都幾啱嘅。我唔飲啦。我睇你徒弟身手都唔錯，如果唔係佢手下留情，嗰兩個人早已經俾佢打低咗啦。雕蟲小技係佢哋讓佢嘅啫。師傅啊，同呢啲人講咁多做咩喎？天黑晒啦，收檔啦！唉，小子，你咁講嘢包醋嘅啫。阿大爺，唔好怪我徒弟啊！我走啦嚇。唔緊要。呢位小兄，頭先真係冒犯晒，在下姓徐，唔知可唔可以同我做個朋友咧？哦，對唔住喎，我哋高班唔喺京城嘅貴族嘅喎。我睇到兩位都係異人，如果唔嫌棄嘅，可唔可以到時日飲杯酒？酒？哥哥，你幾時再嚟表演啊？哦，小妹妹，如果冇人理我哋咧，我日日嚟表演。咁你聽日嚟咯喎。嗯，好啊。小妹妹，過嚟。小妹妹啊，第時你嚟睇我表演，唔好同你阿爹嚟啊！點解啊？如果佢嚟啊，搞咗我哋表演，你咪冇得睇咯。我知道啦，咁以後我自己一個嚟啊。依塊糖俾你食啊！多謝。而家天黑啦，你快啲翻屋企先啦。呢個公仔送我俾你啊！益蘭，有個手跟住隻手温習家課。咦？點解冇人嘅？啲人去晒邊啊？你啊！好啊！冇事。皇上萬歲萬歲萬歲！平身，謝萬歲！皇上萬歲萬萬歲！霆鋒不必拘禮。謝皇上。你又是詐地輸俾朕？皇上，你嘅武功進步咗好多，我唔係你嘅手腳。就算朕嘅武功點樣進步法，都及唔上昆崙派嘅入室大弟子咧。皇上太過誇張。皇上，你好耐冇嚟啦。係咩？益蘭，唔准我冇規矩啊！皇上咁耐冇嚟，好掛住你啊！皇上呃人嘅。益蘭，有事嚟啦！有佢啦。人嚟，準備酒菜。係。霆鋒，賜座。謝皇上。係啦，皇上，今日嚟到唔知有咩訓示咧？誒，霆鋒，你又嚟啦！朕今日係想同你出去打獵。哦，咁有興趣？你去咩？我梗係想去啦，不過爹實唔俾我去㗎。益蘭，你太過細個啦，打獵好危險㗎。又好。皇上啊，聽聞鐵御史有本奏本，唔知皇上有冇見過咧？鐵御史嘅奏本，朕已經睇過啦。
佢太老啦，而且越嚟越糊塗。況且朕已經下旨將啲瑣碎事統一交俾劉總管管理。朕連打獵都嚟唔切，就邊有時間理埋啲咁瑣碎嘅事？哦，係嘅係嘅，佢呢個人真係太食古不化，而且仲好固執，真係倚老賣老添。皇上唔好成日講埋晒啲朝廷大事啦，好悶㗎。唔准咁冇規矩。參見皇上，後爺酒席已經準備好啦。知道啦，皇上，請。好，擺架。放獵犬。霆鋒，你知唔知你剛才爭啲闖咗大禍？鐵御史參奏留緊嘅奏本，已經俾個老賊沒收咗。皇上今日嚟就為咗呢件事咩？嗯。而家喺朕嘅左右已經埋伏咗留緊嘅手下。你以後同朕講嘢要加倍小心。留緊呢個老賊實在太放肆，佢唔淨止喺江湖上招兵買馬，仲使到東西兩廠勢力日增，並私立內廠，使到朝廷上嘅文武百官人人自危。我恐怕你個皇位受到威脅。留緊呢個老賊，自號9000歲，威極人神。朕受佢制寸，已經唔係今日開始。霆鋒，你以後要時加留意，否則朕真係有啲擔心。皇上你放心，有我徐霆鋒在京嘅人，兩劉瑾都唔會點樣。嗯，希望係咁。係咧，咁鐵御史佢，朕恐怕無能為力。皇上！皇上！霆鋒，你先走。劉瑾，你呢個奸賊！大頭！參見9000歲。回稟9000歲，鐵御史嘅40廷仗已經打完啦。劉瑾，你呢個奸賊！大膽鐵忠，你唔怕死啊？膽敢咁無禮！奸賊！想老虎3代忠良，侍奉先帝，你想殺我，除非有聖旨啦！送佢翻去。係。皇上而家喺邊處？回9000歲，皇上而家喺炮房嘅承恩殿裏邊。吩咐上升，我要同埋佢去承恩殿。係。原來你今日想同朕玩係嘛？好，朕今日就一定捉到你。你仲走？咁曳啊！今次你仲走去邊？
啟奏主上，劉公公到。小心！留緊叩問聖安。奴才叩見皇上。平身。謝皇上。退下。臣妾遵旨。總管親臨承恩殿，有何啟奏？啟奏問誰？臣查得鐵中佢勾結江湖黑道，而且假作事實，彈劾微臣，請皇上聖駕。鐵中勾結江湖黑道？此事總管可有證據？呢件事我都查得好清楚。鐵中佢唔單止勾結江湖黑道，而且仲窩藏朝廷欽犯，暗中擴張勢力，有意圖作反之意。意圖作反？須知道作反係要株連九族，鐵御史點會做出啲咁嘅事啊？呢件事，我手下2個千戶已經查得證據確鑿，所以請皇上速賜死鐵中。賜死鐵中？皇上，亂臣賊子，不得不殺。證據？內廠千戶常勝就係人證。常勝參見皇上。平身。謝皇上。皇上，臣已經同皇上議好聖旨，請皇上御批。依朕睇嚟，鐵御史罪不至死，況且佢一生侍奉先帝，終生耿耿，先帝亦待佢不薄，不如改判佢充軍。皇上，你咁就唔啱。鐵中佢陰謀作反，論罪應該誅九族。皇上，你唔應該徇私，應該以國家朝廷為重。嚟，在。同皇上磨馬。奴才知道。皇上，請。奴才該死！奴才該死！仲唔快啲退下？係。皇上，請。好。鐵中陰謀造反，理應賜死。常勝。在。傳聖旨。係。
奴才告退。皇上，最近劉疆又新嚟咗一批美女。係咩？呢批美女個個都美麗如花，擔保皇上你一定滿意。公公，你點知啊？小心！大人，你點啊？陸賢真，你哋翻出去。係。大人，劉瑾，你呢個妖賊！大人，參贊劉瑾嘅奏章，俾劉瑾呢個奸賊假傳聖旨沒收咗。劉瑾，你呢個逆煙，你真係死有餘辜。老夫今日俾劉瑾下令喺英武門收廷杖數十，但我睇呢個奸賊，佢唔會就咁罷手。鐵大人，你放心啦，晚輩一定同你報仇。你要記住，千萬唔好輕舉妄動。須知劉瑾呢一個人陰險狡猾，我睇呢個行動可能已經泄露咗，隨時都有殺身之禍，你要小心。大人，喺呢個生死關頭，你仲記掛我嘅安危，我真係唔知點講。不如我哋一齊走吧。唔得，想老夫3代忠良，我絕對唔能夠辱沒祖宗嘅。劉瑾呢個奸賊，隨時都會嚟到。老夫孑然一身，又無親故，正係死不足惜嘅。但係你自己就要珍重至好。大人，我真係累咗你啦！你千祈唔好咁講。正所謂生死有命，但劉瑾呢班逆閹，佢哋始終都會得到佢哋應得嘅報應嘅。聖旨到！大人，真係估唔到，咁快就嚟到。大人，同我一齊走吧。唔得，我係唔能夠敗壞家聲。大人，我一定要對得住我哋大明朝嘅呢代先王。劉瑾，你呢個逆閹，我死都唔會放過你。啟稟老爺，欽差大人已經到咗大廳啦。知道，攞我嘅冠冕嚟。係。我真係冇用。大人，陸賢真，你不必難過。正所謂留得青山在，哪怕無柴燒。劉瑾呢班逆賊，佢哋始終都會得到報應嘅。你快啲走，此地不宜久留。你走啦！你大人，
大人。聖旨下，御史鐵中接旨。萬歲！萬歲！萬歲！皇帝詔曰：御史鐵中在外勾結江湖黑道，密謀造反，更誣告劉瑾陷害忠良，欺壓朝臣，查實無據。朕念鐵中侍奉先帝多年，今特賜天機藥，自行了斷。因此，主隆恩，萬歲！萬歲！萬歲！鐵中，劉瑾，你呢個閹賊，閹亦一日不除，我哋大明江山遲早都會斷送喺呢班閹役嘅手上。鐵中，大膽！小二，攞酒嚟。一個人飲悶酒咧就好容易醉嘅。誒，呢度有花生。走開！我呢個人係好怪㗎，你越叫我走咧，我就越唔走喎。誒，我仲要坐低添喎。走入後場，收更收啦，何必飲酒呢？嗰個老嘢係我師傅嚟嘅，不過佢講得幾啱嘅。阿官走嚟。我哋素未謀面，你唔好快我。誒，四海之內皆兄弟呀，咁你又何必咧？好酒，爭住嚟飲，唔怪得咁好酒咧。仲想飲啊？本來咧我就幾分醉噶啦，知有人肯陪我咧，咪飲多啲咯。乜佢唔陪你飲咩？嚇？佢邊度夠我飲啫？我師傅嘅酒量其實邊度夠我啊？不過我讓下佢啫嘛。咩話？師傅飲酒啊？你仲飲緊奶啊？你話啦，邊個酒量好啊？細路，使乜好似好多煩惱咁啊？嗱，我教你啊，天跌落嚟咧，就當被冚，咁啊咩煩惱都冇啦。老伯，今晚就由我請客。
哎呀，使乜咁客氣啊？今晚呢餐由我小姨請，我燒俾錢。誒，小姨啊，唔使客氣，小姨。嚟咗未啊？嚟咗啦。邊個係？右手邊第二張台正面嗰個就係。點解你哋仲唔喐手啊？冇信心？我哋唔想喺京城喐手，費事有手尾，所先請二爺出馬。好，你哋喺城西樹林等我。使乜咁心急啊？等我食埋口煙都唔遲。睇下隻過山夫嚟，睇幾精神，咁啊會一會呢隻豹子頭，冇賭多啊，賭5兩好唔好啊？誒，尋晚你都我得來啦，贏咗我2兩，今日我買夠3兩，唔爭就我都加多2兩咧。每人10兩都唔驚你啊！打過注知，我隻豹子頭啊，未逢過敵手㗎。好嚟你想灌醉我啊？你好走啦，不過灌得醉你咁就唯有係我嘅啫。試過先知。阿哥，嗱咬住個髀啦，而家啦，嗱擒住啦。喂，你中唔中意打蟋蟀㗎？我細個嘅時候打過，而家冇意思。點解咧？我仲有好多正經事要做。擒住嚟咬啦！係啊！嚟㗎，我哋呢隻輸緊啊！你嗰隻輸命輸過。緊要到佢，係我話啦，反肚啊！啊，唔知係咪飲酒多啦？我又要去屙尿。哎呀！喂，我師傅啊！打到個贏梗你啊！哎呀，咬佢啦！咬佢啦！咬佢啊！得醉啦！
叫你幫我捉住佢啦，白白唔見成兩咩萬。事喎？唉，唔理你幾多兩都好啦。啊，而家你唔見咗，即係輸咗俾我。啊，願多服輸。我未打完，點知輸贏啊？你真係。冇嘈冇嘈，啲兩隻喺度啊，都未必夠我隻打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啊，你冇嘈，而家你冇支書喺度，就係輸。你等我啊！你等我啊！你飲幾多我嘅？等我翻屋企攞埋啲紅牙兒再嚟打過。等我驚你啊！我未輸過，唔驚你啊！我哋唔驚你㗎，即管攞嚟啊！星老爺，走咁快去邊啊？邊個咁冇膽？敢出聲唔敢見人咩？我以為邊個？原來係你。咪就係你老子！喂，你張快做咩啊？趕住投胎啊？喂，許老二，我哋河水不犯井水。嗱，我仲有事要辦，唔該你讓一讓路嚟。冇人阻你啊！你偷個嘢奸出嚟，你咪扯咯。哦，乜你見到？你啲手勢咁鈍，點走得過我隻眼啊？嚇！咁你想點啊？冇，我想你物歸原主啫。喂，你係行家嚟喎，邊人得咗手啲嘢咁輕易就送翻俾人㗎？喂，佢老二，我哋南北兩頭啊，素嚟都好似一家咁親嘅啦。你仲喺度認親認戚？你已經淪落到做奸賊嘅鷹犬啦，仲認親戚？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！以後唔好擸埋蓋二老爺個名同埋你講啊，擸衰我啊！喂，你講完未㗎？啱啱講完，攞落嚟！老爺，你咁緊張做咩啫？你嘅仔啊？又唔係我個仔喎！唔係你嘅仔啊？咁啊，梗係你契哥啦！吓？老子你咁得罪嘛？使乜咁勞氣啫？你打得贏我，我即刻俾你。佢老二，你呢招好舊㗎啦噃。你想投胎啫嘛，成全你啦！你仲有得出，仲有得出，以為成老嘢使乜咁勞氣啫？你唔夠我玩啊！我今日有事，唔得閒同你玩咁多。咁你願賭服輸㗎？我念罪3年前你喺杭州救過我娘親，
好啦，俾你。嗱，我哋嘅人情債從此一筆勾銷。算你好記性，仲記得我教過你娘親啊！我走啦，我話俾你知，就算你拎翻去，你個朋友都冇命睇噶啦。點解？我相信而家凶多吉少啦。請啊！寒沉雪路不知崎嶇，蒼松送稀客，衷心讚許。朝辭磨劍石，不加顧慮。輕提我寶劍，飛身再跨千里區。到處惶恐爭探問我是誰？看我傲然擲雲彩，更感畏懼。天邊有星，伸手要採，哪怕極疲累。遠近何我，請你記住，江山歸我取。英雄留